國外咧有一個咧小女孩咧，佢畫咗咧一幅畫之後咧，佢嘅姑姐咧睇到立刻咧即刻選擇報警，而警方咧最終調查嘅結果咧，亦都引證咗咧姑姐嘅猜測。呢個小女孩咧喺學校咧係俾老師性侵咗。呢個咧就係繪畫心理學裏面咧最直接判定嘅一個方法啦。依家咧我哋再嚟咧睇第二幅畫，你睇下咧覺得呢一幅畫咧嘅小朋友咧係同爸爸親近啲啊，定係同媽媽親近啲咧？將你咧估到嘅答案咧放喺心裏面。呢個咧係一個7歲嘅小朋友畫嘅，答案咧佢係同爸爸嘅關係咧係親近一啲嘅。因為咧一般咧嘅家庭咧，其實咧多數都係畫爸爸同媽咪啦喺側邊啦，然後咧小朋友咧多數都係會喺中間嘅。而呢個咧小男孩咧，其實佢會將咧佢自己不經意咁咧選擇咗咧爸爸放喺中間，而隔開咗媽媽嘅。呢幅畫嘅男仔咧，其實好親密咧拖住爸爸嘅手嘅。你會睇到咧媽媽同埋咧父子咧，其實係有一啲距離嘅。而呢幅畫咧，正正係咧呢個小男孩咧嘅媽媽攞嚟做諮詢，佢全程咧喺度抱怨咧譬如個仔唔聽話啦，同埋咧佢覺得佢成日乜嘢都唔同佢講啦，而老公咧亦都唔識得管教個仔啦。但係咧從畫裏面咧，其實你可以睇得出咧呢個媽媽咧講嘅說話咧都非常之主觀嘅，而佢嘅教育方式啦，同埋親密關係點樣去處理咧，其實係有待去改變同埋調整嘅。我哋咧再嚟睇呢幅畫，爸爸咧消失咗嘅，變成咗姑姐。呢個咧係一個8歲嘅小女孩畫嘅，你咧覺得係咪佢畫錯咗咧？但係繪畫心理學咧係直接進入佢嘅潛意識，從來都係唔會錯嘅。呢個小女孩咧咁樣畫嘅原因咧，係因為佢爸爸咧好少咧陪伴佢哋嘅，而佢因為呢啲時間咧都係俾佢姑姐去代替咗，所以咧佢呢個小朋友咧，佢一家人裏面咧就係自己啦、媽媽啦同埋姑姐啦。你永遠都唔好去問咧個小朋友咧究竟媽媽定係爸爸，你會中意邊一個多啲呢一個問題，因為咧小朋友咧對佢嚟講咧係好敏感嘅。你只要咧俾佢畫呢一幅畫，其實咧你就可以知道佢潛意識裏面咧佢心底裏面嘅答案係啲乜嘢。如果咧你想了解咧仔女嘅心理健康狀況，修復咧親子嘅關係，可以咧先做呢個潛意識測試。只要咧簡單畫一幅畫咧，可以幫你咧睇到你親子之間咧嘅核心嘅卡點係啲乜嘢。記得咧點讚、分享同埋收藏。下邊咧可以留言測試，我會將呢一個測試咧分享俾你。我係 Charis，希望咧呢個短片咧可以幫到大家。